중간 거. 你跟佢完全唔同級數，得你一個人跟到我。有人叫我唔好傷我哋，我頭就拉我哋啫，我唔會跟蹤 check 你。20秒之內，我打唔低你即刻走。喺呢度。唔該，姐姐。 打落去，開條書俾你。我叫龍五，我叫高俊。